當你留意自己嘅呼吸，你要知道呢個呼吸係每一日陪伴你，每一日供應你屬於你嘅呼吸。當你吸氣嘅時候，你會感覺到有一陣涼嘅空氣經過你嘅鼻進入你嘅身體，然後擴散到你身體每一個角落，叫你身體每一個部分都得到供應。冇錯，你一吸，你就感覺到嗰啲涼風經過你個鼻，進入你身體每一個位置。同樣，當你呼氣嘅時候，你會發現有啲暖暖嘅空氣經過你嘅嘴唇，慢慢咁呼晒出嚟。呢一種鼻吸口呼嘅呼吸方法，可以令你一路慢慢進入你嘅呼吸嘅節奏，用你感覺舒服自然嘅呼吸節奏就可以啦。用你感覺自然舒服嘅呼吸節奏就可以啦。你嘅呼吸變得自然，你嘅集中力轉移到你嘅鼻同埋嘴唇。我想你繼續專注喺呢一個呼吸練習上面。